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哋會介紹一個咧 K1 嘅座台咖啡機。咁而家我哋首先望咗個外觀先。咁上邊咧呢度會見到啦，裝咗八達通。咁呢一個咧係裝咖啡豆嘅豆盒啦。前邊就係一個屏幕啦。咁會可以有唔同嘅產品，亦都有唔同嘅支付功能。之後下低咧就係裝住廢水嘅一個廢水兜啦。咁我哋打開部機望一望咯喎。我哋先由左邊介紹到去右邊。左邊呢個係磨豆機，呢一個係咖啡嘅浸泡器。之後呢個係載住咖啡渣嘅垃圾桶啦。之後呢個係一個粉料嘅，呢兩個係一個粉料嘅粉料盒。呢個係一個攪拌器，咁就可以攪唔同嘅奶粉啦，或者朱古力粉啊，或者糖等等。咁最右邊呢個就係一個載茶葉嘅粉盒，咁可以載茶粉或者茶葉。咁呢一個咧就係茶葉嘅浸泡器，咁可以沖茶啊、茶飲咁樣嘅。咁沖完之後咧，啲茶渣咧就會放翻喺呢度咁樣。咁呢個就成個嘅內部結構啦。去到後邊咯喎。後邊咁駁水咧可以有兩個方法嘅，一個就係駁一個桶裝水，而家呢個就駁桶裝水。另一個方法就可以駁咧一個過濾水嘅，可以直接駁公司嘅過濾水，咁就裝翻呢個頭咧就可以駁翻公司嘅過濾水嘅水喉嘅啦。咁如果駁水桶會係點咧？咁我可以開前面俾大家睇。咁咧呢個就會駁咗個水桶啦，咁樣。咁右邊如果有時有啲有粉料啊，可以擺喺度做一個備用咁樣。咁呢個就係成個 K1 咖啡機嘅外部同內部嘅結構啦。